小五咧啱啱睇完樓，經過咧一笪細個成日都會去嘅地方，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就係呢個大頭嶺嘅遊樂場啦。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嗱，咁呢度咧就係足球場同埋籃球場啦。最特別嘅就係咩呢？就係呢個足球場、籃球場，其實喺個天橋嘅下邊，隔離兩邊呢都係一條行車路嚟㗎。你哋又覺得呢度特唔特別呢？小五呢細個呢就成日喺度打波㗎啦。呢度呢仲成為咗電影嘅取景場地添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睇完咁多先。如果下次仲有咩特別嘢，我再帶你哋去睇啊！